自己熄啊？係咁叉完電之後，好快自己突然間冇電咯。咪即係你嚿電有問題咯？係咪真係？其實你換完嚿電嘅話，佢係一條好漢嘅，俾次機會佢。換電又要俾錢，唔捨得。係啊，但係總之你換個電話都捨得啦，咩概念啊？換嚿電啫喎。就係我哋就係咁樣嘅概念，我就係咁嘅概念。係啊。冇啊，跟住諗翻起就係我最出 trip 咧，最天地堂係嗰一鑊試完之後咧，咁我就即係發覺天地堂對我嚟講實在太唔 work 啦，我太唔 OK。即係你咁你有冇崩潰癲，然之後投訴啊？發咗癲咧？我唔係投訴，我有去表達我話其實天地堂會令到我天堂同地堂都做得唔好。咁所以就變咗就之後天堂同即係朝頭早嗰哦，你講場又好唔緊我以為你正常。講緊係即係天堂同唔係同地即係天嗰堂同地嗰堂都係做得衰嘅，係咁不如唔好啦。咁所以變咗咧，之後再出 trip 咧就會密集式咁樣，由食完 lunch 後邊開始就炸做到做晒佢，跟住之後就可能宵夜，跟住就翻去瞓覺啦。咁就會好啲。咁然後咧，呢個咧我就會有啲攻略啦。咁就係咧。例如我上次去大阪咧，咁咧我係有做準備嘅，咁本身有準備啲朋友啦，但係啲朋友都話冇興趣再去大阪啦，咁算 fine，咁我就即係準備咗就算啦。咁然後咧，我係特登係喺出 trip 之前咧，係將嗰啲 lunch time 咧，係啦，我係 book 晒啲米芝蓮推介嘅餐廳。係啦，好癲啊！即係可能仲食得米芝蓮。係啦，即係你好難想像 working trip 工作 trip 我係跑狗咁樣，但係咧我嘅私人時間係可以食到米芝蓮嘅餐廳嘅，米芝蓮推介啦，或者亦都有間米芝蓮一星嘅，咁就係book 嗰啲餐廳嘅晏晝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做嘢喺夜晚啊，咁我日頭嘅時間係自己㗎啦。咁第二咧就係講緊咧，我日頭你因為嗰類型嘅餐廳咧，其實日頭食嘅嘢同夜晚食嘅嘢根本好似，但係日頭食晏晝咯，鐵板燒都係㗎。但係晏晝嘅錢嗰個價錢係差唔多係晚餐嘅，可能差唔多7折左右，7至8折嘅。咁我又覺得你想食到嗰樣嘢啫嘛，咁同埋你自己一個人食，你唔一定做乜一定要夜晚食啫。咁然後反而日頭食，一個人入去餐廳反而冇咁尷尬。咁我就變咗咧，其實咧，我上次去大阪嗰個 trip 咧。食得好嘅地方咧，我係食得好盡地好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去到夜晚全部咧都係飯團放題嚟嘅，但係我 OK，因為我會覺得羅神放題 ，Family Mart 放題，係啦，羅神放題 ，Family Mart 放題，但係冇問題，因為我知道我日頭已經食咗餐好啦嘛，我嗰日已經食咗餐好，我冇遺憾啦，後邊點樣捱我都冇所謂，咁就嗱，我覺得呢個咁樣砌出嚟咧就幾完美，係啦。即係你想讚自己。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方法咯，係啊！你反而你既然都去得嗰度，咁食到當地嘅好嘢，嗰啲係你帶唔走噶嘛。因為物件嘅嘢咧，我哋即係例如我哋賣嘢，我哋去做直播嘅，其實咁你就知道嗰啲嘢其實會輸翻嚟香港噶嘛。咁所以嗰啲嘢其實你即係我哋人去到當地，係咪要喺當地孭翻嚟？其實唔使啦。我哋都送貨翻嚟啦，係啦，咁反而帶唔走嘅，可能係嗰度嘅當地嘅餐廳嗰個 experience 啦，或者係靚嘅風景咯，或者展覽啦，如果有嘅話，係啦，即係你仲可以去到展覽？展覽我有計劃過去嘅，但我上次最終東京我係因為好近 TeamLab，但係 TeamLab 我去過啦嘛，跟住最終我去咗浸溫泉啊嘛，係啦。大阪我本來都有得浸溫泉嘅，揾到間 walkable distance 嘅溫泉，但係點知嗰間溫泉咧夜晚9點鐘之後咧就淨係開俾男人，唔開俾女人，係啦，咁所以我就靜雞就悠悠地打道回府咁樣，有啲可惜，係啊，食唔食啊？食唔使食，多謝，好似有啲係你買㗎？係啊，唔通點樣變出嚟啊？唔係即係我唔知贊助咁樣，邊度有啊大佬？睇下芝士曲奇先。好啊，芝士曲奇好似好正咁樣。咁你出 trip 有咩嘅？我淨係記得咧，你係會用呢一個嘅即棄毛巾啊。係啊。好勁啊！唔該。好似我都係聽你講我先至學識呢樣嘢㗎啫。因為酒店嗰啲會做嘛，我覺得。酒店嗰啲嗱，日本嗰啲我就都日本都唔得。幾多高級嘅酒店我都嚇好食。我幾多高級嘅酒店我都覺得唔 OK 咯，我都係覺得個毛巾。因為我自己可能啲毛巾有陣時我都劈喺個地下度，
咁你冇嗰樣你就會劈㗎啦，大佬佢流緊水你都唔理啊。啱啊！當你見過佢劈落地下或者你自己會做嘅時候咧，我唔會想用嗰個酒店門。OK。唔係啊，講抹完邊個喺嗰度咁樣核突。我覺得係因為車車嘅教導咧，我先至學識咗買即棄毛巾呢件事㗎。真係㗎，本身人生字典冇呢樣嘢㗎。另一個我係出接買埋床單嗰啲即棄床單。你？大家暫時收翻未一間酒店，我覺得我要鋪住嚟瞓咯。OK， 即係你有，但係有未真係用。我袋住嘅。因為有啲酒店咧，其實因為唔係我哋嗱，首先咧唔係我哋公司嘅問題啊，我想講係因為有陣時佢哋真係咧，譬如咧，你哋自己 book，就算你哋 book 酒店啦，你可能睇網上面啲相咧，你啲 book 完你都可能覺得有陣時賴嘢㗎嘛。呢個唔理想與現實，哇！呢個都想講，我哋分享下啲理想與現實先。其實呢個唔關公司事嘅，係真係有陣時你 book 嘅時候係嗰間酒店 fix 咗你啊。啱啊，係啊。咁咯，好想聽有啲咩理想，我有㗎，理想與現實，你講先。我咪嗰次條鏈咯，佢個扣啊嘛，我扣啊，咁但係嗰條鏈係佢一扣成條鏈，我揸住咗隻手咯。嗰個防盜啊！嗰個防盜啊！門咧，酒店門嗰個防盜咧，咁咪有條鏈嘅，咁其中一個女仔住咧，例如可能有人敲門，你都可能會扣咗個防盜鏈望一望先 OK， 可以送外賣啊剩啊咁樣，跟住你先至會真係除開嗰條鏈，跟住去開門攞嗰樣嘢啦。咁但係咧，車嗰次就係想防盜嘅時候就成個就稱咗出嚟喺佢隻手度咁樣，就好安全啦成件事。我揾張相去咗邊先，我都唔記得咗。總之我條鏈就無啦啦即係無啦啦喺我隻手度啦。我究竟係邊場咧？我有一個理想與現實嘅，都係好近期嘅，係都係去深圳嘅。咁嗰次咧就係其實嗰啲相嗰個係一啲service apartment 啦。咁我覺得啲相好企理，好正常嘅。點解深圳揀 service apartment 咧？因為咧我發現深圳有好多呢個好似俾大家望望先。呢個咧都唔係另一張咧，因為佢寫我特登喺嗰個請扣好防盜鏈。然後扣唔到防盜鏈，係扣唔到防盜鏈，褪前啲。係啦，扣唔到，係扣唔到防盜鏈。好黐線咯，係呢個係。係啊。咁但係我公司同事係第二日已經即刻換啦。換咗間房啦，因為嗰陣時喺酒店，唔係換咗間房。安全比較論盡啲，安全就好難妥協嘅。咁同埋佢換翻同一間房，理論上個價錢應該一樣嘅，係嘛？唔係換酒店啊！我淨係換成間酒店換啊！換房我都覺得唔 OK，因為我覺得佢我哋呢間係咁，隔離嗰間都係。係啊，換咗間就超級正常，超級正常。我就係記得咧，去深圳有好多得意嘅、估唔到嘅理想與現實嘅。第一次咧上到去咧，就係 book 咗一間好酒店 feel 嘅酒店，即係酒店唔係 service apartment 啦。咁然後咧嗰間酒店咁都係咪時鐘啊？唔係，真係認真嘅正常嘅酒店嚟嘅。但係嗰間酒店咧，第一靚靚地 OK 嘅，但係咧搞笑位係咧，佢咧有個位愛嚟俾你化妝，即係梳妝嘅位置啦。咁咧佢成間酒店咧，所有嘅地方咧都燈火通明，唯獨是咧梳妝嗰塊大鏡嗰個位置咧，冇燈嘅，係冇燈嘅，冇錯。係啦，即係嗰種係。咪你唔識開啊？唔係啊，佢就試過晒，撳晒所有嘢，就係冇。咁咧，跟住我嗰下就心諗咁得意嘅，跟住結果咧，但係咧嗰間酒店咧嘅採光係 OK，即係有大窗，有採光。咁所以咧，當時我嘅做法咧就係咧，將所有嗰啲化妝嗰啲架撐咧係搬晒去窗邊。哦。係啦，咁我結果咧就係哇！趁有太陽嘅時候咧，係啊，因為我直播喺夜晚㗎嘛，但係我就係必須趁有日光嘅時候咧，係啦，就係對住太陽光化好咗個妝先，係就係一件比較搞笑啲嘅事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吸取咗呢個教訓之後咧，下一次就試下揀 service apartment，地方比較大啦，啲光線冇咁奇怪啦，即係正常地光管都係光啦，咁啊正常啲啦。咁但係咧，咁第二次嗰間咧就係間好似屋，好似真係香港住嗰啲屋咁樣嘅。咁就好正常啦，啲光啊，空間。點解揀呢啲住嘅？嚇？點解揀呢啲住嘅？
點樣唔揀翻酒店正常。咪就係覺得酒店啲燈光好怪咯。哦。係啊，就係你估唔到，即係佢可能要啲浪漫氛圍感，但係我連眼線點樣畫都睇唔到咁樣，咁好劇咁咯。係啦，跟住就揾翻啲叫做總之光猛啲㗎啦。邊度？深圳。深圳啊，都係深圳。我幾深圳時都係我就冇深圳。去過啦，我應該係最近，我可能都係喺廣州咯，叫做。你去得遠啲咯。係啊，跟住之後咧，嗰次咧就係成個地方都好 OK，唯獨是就係收唔到電話。哦。係啦。咁真係大件事喎。係啦，咁你要對住隻窗先至收到一個 message，收到一次。咁但係個酒店冇 WiFi 嘅。佢嗰個 WiFi 有，但係 WiFi 我哋WhatsApp 啊嗰啲冇啊嘛，收唔到。你翻牆咯。我買嗰個我試過啦，唔 work 啊。嗰個唔得咩？係啊，可能我買個翻牆比較廢咯。你邊個翻牆？我同你講快聯咩？我冇用到，我冇用嗰個。我冇用嗰個啊。翻內地一定要用嗰個㗎。OK，嗱又有其他唔得㗎。咩啊？我咪同你講過一定用呢個咯。冇啊。你其他嗰啲平時你用開呢啲係唔得㗎，no 唔得㗎。係啊，就咁唔怪得知啦。就衰了咁樣。內地一定係用呢個㗎，係冇得第二個去取代，用開嗰個國際嗰個你收啦，收埋一邊㗎啦。咁所以就會有呢啲其實係睇相你唔會覺得有伏嘅，但係你住落就發覺有各種千奇百趣嘅騎呢嘢咯。係啊，咁所以都想冇啊，純粹傾下啊，你有冇遇到啲咩怪雞嘢？冇啊，上次條鏈最怪㗎咯。上次條鏈最怪，即係住嗰啲都 OK。正常有啲咩咯，真係冇乜喎。我覺得 so far 都叫做 so far 都叫做 OK 咯，係真係上次嗰條鏈真係少 cam 嘅，咁但係都好快第二日已經處理咗嗰件事咯。我有諗過轉唔轉嘅，其實我講真我瞓得唔多，我瞓得2晚嘅就係。咁但係最後我哋同事都係講話，喂轉啦，唔好啦。肯轉嘅就轉咯。係啦，因為我怕麻煩。其實我怕麻煩，對於我嚟講咧。我覺得咧，我如果要瞓嘅話咧，我總會有方法咧，係令到佢開唔到道門嘅，我都有嘅。同埋我都瞓得咁少，你開咩門啫？我翻到嚟啊，你半夜嗰啲話成日早上就係我未瞓嘅時間，即係我瞓得嗰一陣間，我唔會覺得話去到咁嘅。同埋都我而家覺得都係咯，咁都覺得正正常常都冇乜太特別，同埋我都覺得我可以 handle 得到件事。咁但係最撚尾，我哋同事都覺得幫你換個間，同埋係可以好快咁退到款咯，係。哦，咁好彩，即係咁都算方便一啲。即係冇蝕到個錢咯，係。係，但係你而家咁密集式嘅，你而家有幾多日喺香港嘅一個月？好似我見你好似好勁密集。半個月都有嘅，一定。有半個月。有半個月。但係打散咗佢嘛？打散咗啫嘛，我嚟緊好似又有5日。咁我啱啱我之前上咗去又係5日4日，咁咪10日到咯，去到差唔多咯。唔係我之前仲啱啱去完日本翻嚟，咁都有嘅。我諗半個月咯。係好少喺香港可以見到車車嘅，知唔知？我揾半個月咯，係啊，所以啲客如果要乜我做嘢香港嘅，嗱嗱聲乜嚇？我都呢個真，唔係要夾咯，要約期咯。不過其實都係嗰句，你揾到我同事夾就 OK 㗎啦，我話冇乜所謂嘅，即係就算喺香港嘅話，我翻屋企瞓㗎咋，我近期都係啊。譬如一日荔枝角，喺香港唔係翻屋企瞓，你想去邊度瞓？唔係，即係中間我總會翻到屋企啊，即係我覺得咁近嘅時間，我就荔枝角嘅咪荔枝角，跟住就夜晚係喺 Airside 咯。咁我中間住嘛，啱啱直個中間嗰個 point 嘅話，其實對我嚟講我都係咯，我可以翻到去瞓咯，係。但係出得咁密嘅生活，覺得中唔中意？因為有啲人中意，有啲人充實咯。你呢個哇，你嗱呢個你食得唔關我事啊，唔係我我其實都中意嘅，因為我覺得係都比較充實啲嘅係，因為咧有陣時咁官方嘅喂，唔係因為好無謂嚇冇 YouTube channel 我哋好 free 嘅呢度。唔係，但係問題係會秋後算賬，唔係講笑，因為咧我覺得充實係我真係試過喺屋企冇公開嘅日子。你試過未啊？你人生有實有㗎，實有，唔係點解？所以我其實唔係好明一啲，唔係嗱，當然啦，我唔係好明一啲係佢哋好似有啲嘅感覺嗱，當然啦，如果本身嗰陣屋企有錢係另一樣嘢啦，但係如果佢話俾我聽佢屋企唔係好有錢嘅啫，但係可能佢會覺得好寫意嘅時候，我其實都幾欣賞佢嘅，因為咁係咪真係完全冇生活壓力咧，或者成我接受唔到咯。我接受唔到咯，因為可能就算可能
之前經歷過疫情或者各樣嘢，我諗大家都可能有經歷過喺屋企工作上面咁唔係咁如意啦，又或者就算唔係經歷疫情嘅話，因為可能喺呢一行都已經做咗好一段長嘅時間，總會有經歷過係喺屋企冇工開，你好 lost， 究竟我應該下一步係點做？我繼續做定係還是我求其打份工？就算咧，但打份工究竟係咪你甘心咧？即係有好多樣嘢，你好多樣嘢去諗咯。咁變咗喺我而家嗰度，我會覺得有得做嘅話，咁咪盡做咯。係啊。講起呢樣嘢咧。車喺即係本身我喺 HKTV Mall 隻 app 度見到佢嘅時候，即係當然我有認得呢個人啦，即係本身我哋唔認識嘅，即係認得你咧係記得。點解咧？因為我記得。應該你啲朋友範圍入邊已經唔關我事㗎。唔係本身唔識你㗎嘛。係咯，我哋冇交叉點㗎嘛。本身係啦，冇交叉點嘅，但係只不過我喺 app 度見。我見過直播。即係我未加入做直播。咁嗰陣時你又開始買嘢。但係嗰陣時。即係咁，我第一我係嗰陣時已經高 VIP 啦，咁然後總之見到有直播嘅嘢出現啦，咁我有認得你係啦，咁但係我嘅認得咧就係咧細細個嘅時候喺搭巴士見到。哦，嚇！但係我都唔係做咗好長時間嘅啫喎，我做 roadshow。咁但係我都要搭巴士。哦。喂啊！你知道咧 HKTV 覆蓋率唔係覆蓋率咧係講緊得啦。HKTV Mall 嘅觀眾咧係可以選擇睇你定唔睇你嘅。喺巴士就唔得。係啦。但係你 roadshow 嘅觀眾係冇得揀。你可以㗎，你唔搭巴士都得㗎。睇車嘅。你可以唔搭巴士。又嘈，如果你嗰陣時。咩？後尾佢哋瞄咗條聲。係啊，我知後尾瞄，但係開頭嗰陣時係嗰條聲一路喺嗰個巴士係咁都係啊，廣告錢嚟㗎嘛。我知。咁但係嗰下係覺得好咩嘅啫。但係嗰陣時我就有見過車呢個人啊，係啦。咁其實我對你嘅印象就係知道係你喺 roadshow 度我真係有睇過啦，係啦。咁啊而家就喺HKTV Mall 度做直播啦。咁但係再之前就總之係。你話係做過亞視都係你講俾我知嘅，其實我冇睇嘅，我唔知道嘅。我基本上好多都已經試過㗎啦，包括我同 Gary 我係喺 Viu 度識咯。哦，係咩？係啊。你可唔可以輕輕講下你嘅 career path？其實我都未認識得你好多。哦，係啊，只不過頭先你買完嘢食俾我就知啦。係錯曬，OK？可以精準咁樣係。跟住我上維基睇咯。維基都識我嘅，再講唔係，我其實係我第一份工係做話劇團嘅，咁但係我咪做演員啦，做幕後嘅嘢啦，咁跟住但係同一時間咧，其實我都有做緊一啲電台開咪嘅義工，係啦，因為點解做電台開咪義工咧？話說係即係總之讀書嘅時候做過一啲嘅DJ 訓練班，咁佢總之有個節目咧就喺電台嗰度就俾個時段，佢哋總之成班人開節目啦，咁我就10幾歲嗰陣時咪一齊去跟住去做啦咁成啦，咁跟住一路有做嗰個就扮埋義工啦，扮埋義工啦，咁但係咧嗰陣時就電台好想譬如有啲新嘅人啊，真係做一啲簽一啲新嘅 DJ 入啦，咁喺電台見到我就問我有冇興趣啊？我咁雪檔咯，咁我咪 quit 咗份工咯，即係 quit 咗做話劇團份工。咁然後就一直喺電台做咗2年到啦，咁咧就因為有好多嘅因素啦，係啊，就算而家呢行都有好多嘅因素啦，唔再講啦嚇。咁跟住咧就冇做啦，係啦，就被冇做啦，係。冇做之後咧，我已經唔係好記得係究竟我簡單啲咁講，我有同一時間我都有做緊馬會嘅嘢嘅，因為。係，我做緊馬會，喺我18定19歲嘅時候，我幫馬會拍緊嘢。哦，即係都係幕前嘅。係都係幕前嘅嘢㗎啦，係幫佢講緊啦。今場呢個咩，仲有大家記得咩嗰啲咩足智彩啊！今晚有2場好戲碼推介啊，就係萬事打比一大戰啊，即係嗰啲咁樣啦。你知唔知自己講緊咩㗎？但係我知，即係你真係識嘅。又唔係好知道都，咪應該又唔係好知道自己講咩嘅，因為嗰啲名嗰啲因為我本身我有睇開波啦，咁但係你話我會唔會好精啦？我係唔知嘅，即係以前我成日見到我就中意睇世界盃啫嘛，咁但係我就唔係話特
別係中意睇聯賽嘅，但我就成日咧，我見到啲人點解有啲人咧打國家杯咧，大家好興奮啦，好開心咁樣成團人啦，打個聯賽咧，大家係死對頭嚟嘅，即係嗰陣時我係好唔明嗰個嘅賽制咁，但係後尾嗰個嘅知原來兩件事嚟㗎嘛，國家還國家，聯賽還聯賽㗎嘛，咁咪知咯。咁但係譬如有啲名嗰陣時咩列支敦士登啊，或者可能係比較嗰啲基輔戴拿模，或者可能有啲嘢背出嚟，咁因為我知道呢嚿嘢係咩，咁因為我嘅少少嘅記憶力啦，或者係我嘅比人優勝嘅記憶力啦，或者我嘅快速嘅冇乜 NG 嘅情況底下咧，咁所以馬會嗰陣時係總之係開節目啦咁樣用。賽馬有冇牽涉到？淨係嗰陣時就係總之我同一個女仔，佢就係做賽馬嘅踢，我就做足球嘅踢咯。咁我哋兩個一齊做咯。咁我啱啱我應該係夠18歲㗎啦，嗰陣時拍嘅時89歲咯係。總之馬會投注站咧，尤其聽到啲把聲㗎啦，無啦啦彈出嚟冷青春嗰啲咧係嗰啲青春嗰啲嘢啦，就唔知點樣拎住個波啊，然之後不停同大家講啊嗰啲咁樣揈嚟揈去嗰啲嘢啦。係啦，即係同一時間我係就接緊唔同嘅嘢去做。好難想像你係識講應該講你係，所以最後你係冇識講馬嘅。馬就我一直都未開竅嘅，即係咁。但係你話去投注我係有嘅，係啦，我係有投注嘅。但係你話究竟要去點樣去講或者成咧，我最撚尾都冇太大興趣嘅，係。但係投注我興趣喎，係啦。咁但係你話要去點樣去同人哋去溝通啊？今晚離地咧就係1500米，即係唔知亂噏講成啦，即係嗰啲即係或者係咧今晚騎師咧上場咧點樣？即係你話其實要做功課，我都覺得係數據嚟嘅。即係你話要做唔係做唔到，但係嗰一刻究竟我有冇興趣去了解呢樣嘢深入啲咧？咁樣係咯。咁當然啦，我都有之後再幫馬會再。若干多年後啦，我亦都有再幫翻馬會拍踢啊，即係拍嗰啲節目啦，做咗幾年㗎啦，已經係都係疫情嗰陣時就唯有 cut 啦，即係唯有斬啦。即係你做到去到疫情嘅時候。疫情啊，係做咗4季度㗎啦，已經嗰節目。喺我嘅體感覺得唔係好耐之前嘅事啦，即係疫情。都唔係啊，疫情都已經5年㗎啦，差唔多。但係體感唔覺。但係我已經疫情之前，我幫佢做緊4年嘅嘢喎，即係4年嘅馬季嘅節目咯。咁個節目通常一係就擺喺 J2。播，等於夜晚啲時間咁樣播咯，即係咁係咯，咁所以其實馬會都係兜兜轉轉又做下咯，跟住又唔知點樣嗰個嘅程序，總之係電台唔知冇咗，跟住無啦啦又唔知點解 road show 又需要人，我亦都唔記得講緊邊個揾我邊個介紹我，咁跟住又做緊 road show 少少咁樣，但係啲散嘢嚟嘅，都係啲散 job 嘅，都係枕住有人可能又問咁我咪做咯，我做下啦，做下咧。咁我就覺得好似需要即係都好似多啲嘅同埋同一時間咧，我由全職嘅娛樂台冇做，電台 DJ 娛樂台冇做，咁我就過咗財經台度做啦。財經台我咪講財經，我講足球節目嘅啫。OK，係，但係電台嘅足球節目係啦，即係本身馬會嗰度學到嘅，類似咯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嗰個先後次序啦，已經非常之模糊啦。關於體育咧，輕輕咧插個嘴咧，就係咧，美欣以前報新聞嘅時候，有一排體育新聞㗎嘛。咁然後咧，美欣當時咧係報體育新聞嘅時候咧。即係我唔係成個節目咁樣報啦，因為我係成個 package 由港聞財經，跟住港聞國際財經，然後臨尾收尾就係體育咁上下嗰個 flow 啦。跟住咧就曾經有公司嘅同事係讚過咧，就話我體育講得好嘅，但係其實完全咧我係唔知自己講緊咩嘅，係啦，財經都嗰陣時都唔係好知自己講緊咩，但係體育係更加唔知自己講緊咩。咁但係總之就係。你總之保持一個輕快嘅語調啦，同埋保持微笑啦。你點樣講咧？大家就會好似覺得你識咁樣，但係其實我到今日都唔知體育新聞嘅內容其實到底講緊咩嘅，係純粹講下。其實我係有啲嘢真係到今日都唔知，係真係唔知。即係表達咗出嚟咁就算啦，嗰個聽得明咪得咯，將你嗰啲。係啦，但係聽得明，即係聽得明嗰個又會真係聽得明嘅喎。但係其實我係做嗰個中間傳遞嗰個人咧，其實我係唔知，真係會有唔知自己講緊咩嘅時候嘅以前。係啊，而家就反而直播有啲唔一樣，就係我好少真係會講一啲自己唔知嘅嘢咯。係啦，你都一定要好清楚先。係啊，係唔一樣。以前寫，因為以前覺得條稿寫咗係編輯寫咗，就算佢入邊我幾咁睇唔明都好，我會假設咁編輯整出嚟㗎嘛，咁佢應該即係係啦，應該都冇問題。因為最撚尾 present 嗰個係你㗎嘛。係啊，但係我一定會問發生咩事咯。唔 get 咯。
唔係話佢邏輯有問題，而係成個即係最主要係講緊係比賽嘅賽制唔明啦，入邊嘅術語我唔明啦，然後即係簡單嚟講，所有成堆都唔明，跟住之後就總之你俾個起承轉合嘅語氣去咁樣將佢講完之後咧，咁聽嘅人又會聽得明喎，咁我就好神奇啊，咁就但係呢個就係細個嘅時候打工嘅時候就係喺嗰個層次，而家已經接受，而家唔會再咁樣做㗎啦，但係有個咁樣嘅以前就係咁樣咯。